即係面對面目擊到呢個情況啦，其實呢個衝擊係幾大嘅，我覺得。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相信大家喺影片標題啦，都應該估到我今日呢條片嘅主題係乜嘢啦。咁我亦都唔多廢話啦，冇錯，最近就係非常之好彩啦，第一次收信就即刻俾人抽中咗去做陪審團咁樣嘅。咁所以今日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成個做陪審團嘅過程啦，同埋少少我做完之後嘅有啲咩感受咁樣，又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咁 just in case 睇緊片嘅你咧，都可能會俾人抽中。咁你都大概有個 rough idea 啊，我抽中咗我要做啲咩咁樣啦。咁喺西澳做陪審團要有啲咩資格呢？首先你要係登記做選民啦，年齡介乎18至到75歲之間嘅話呢，你都有機會俾人抽中。咁如果你只係揸 PR Visa 留喺澳洲嘅話呢，其實呢樣嘢就唔太關你事嘅，因為你要係 citizen 先可以登記做選民嘅。咁所以做陪審團嘅就一定係 citizen 先有得做嘅。咁佢就會先寄你一封 summons notice 啦。咁我就係大概1月頭、1月中收到嘅。咁就會列明你邊日要去邊度報到咁樣嘅。咁我今次就係去 City Hay Street 嘅 District Court。咁第一個動作就當然係嗰日啦，就去報到咁樣啦。咁嗰朝去到啦，就其實已經見到一條非常長嘅龍，咁大家排隊等入去咁樣嘅。咁入到去 lobby 就做 security check 啦，咁就好似機場咁樣，就有部機，咁你就 scan 你成個人，跟住隨身物品就擺喺個 X 光機入邊，咁就有個 security 去 check 你咁樣嘅。咁過咗 security check， 跟住就會有人核對你嘅身份，咁俾張 summons notice 同埋車牌佢睇咧，咁就得噶啦。主要都係對你個相啦、名啦、地址咁樣嘅啫。咁搞晒啦，就輪到我哋第二個動作，就係上2樓個 assembly room 啦。咁呢個 assembly room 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area 嚟嘅，就好似類似一個大 hall 咁樣啦。咁就好多凳咁樣就俾大家坐喺度等咁樣嘅。咁我就坐咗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啦。咁佢就開始有人用咪講嘢，就話歡迎你 ，thanks for your valuable time 嗰啲行嘅 introduction 咁樣啦。咁跟住就會開始播條 briefing video 俾你，大概話俾你聽陪審團會係做啲乜嘢咁樣嘅。咁睇完條片之後啦，就開始戲肉啦，就真係開始叫人啦。咁由呢個 moment 開始，你嘅身份就只係一個 number。佢係唔會叫你個名嘅，咁俾人叫中 number 就要行出去咁樣啦。咁一個 court room 啦，佢就大概會叫30人左右。咁我嗰日去啦，就應該每一個 court room 啦都有 trial 嘅，因為佢啲 number 咧係順序1、2、3、4、5、6咁樣去叫嘅。咁佢叫 number 叫到去成1000幾咁上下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嗰朝就應該有超過1000人啦，係俾人叫咗去做陪審團嘅，所以都幾大陣仗嘅。咁我自己啦，就喺第3 round 嗰陣啦，就俾人叫中咗，跟住然後就出去個 assembly room 嗰度咧，就去 meet 你個 jury officer， 亦都係第3個動作啦。咁呢個 jury officer 啦，就基本上係你做陪審團期間嘅保姆，佢會照顧你一切所需。話俾你聽，你嚟緊要做啲乜嘢，有啲乜嘢唔做得，一路都會guide住你嘅。咁而喺過程中，你有啲咩唔明啊，有啲咩疑問啊，你都可以揾佢，佢亦都會解答你嘅。但係我要強調一點嘅，就算你喺呢個 moment 你見咗呢個 jury officer 都好啦，你都未算係正式做陪審團嘅，有機會俾人抽中嘅啫。咁跟住啦，我哋就成班人就由2樓跟住呢個 jury officer 啦，我記得係去6樓嘅，6樓嘅其中一個 court room 嗰度，咁然後就準備入 court 啦。咁下一個動作就當然係入到去個 court room 嗰度啦。咁即係我咁大個仔，我係一次 court room 我都未入過嘅，即係完全對呢樣嘢好陌生，永遠對 court room 嘅印象都係啲電視劇嗰度睇翻嚟嘅。咁入到去之後，真係成個氣氛就係好明顯，超級嚴肅嗰隻。咁 court room 大概個 setting 啦，就會好似呢幅相咁樣嘅。咁正中間啦，我哋就有個法官啦。咁落一級左右兩邊咧，
就有2個 assistant 嘅。咁跟住相嘅中間，我哋由左至右去睇啦，就會係陪審團啦、控方律師啦、辯方律師啦。咁最右手邊圍住嘅呢，就係犯人欄啦。咁相嘅中間有幾排凳向住法官嘅呢，就係公眾席啦。咁我今次去呢個 district court 啦，絕大部分嘅 case 都係開放俾公眾嘅。咁若果你真係超級得閒冇嘢做，想揾嘢去 experience 嘅話呢，你係可以入去旁聽嘅。咁翻嚟我哋個古仔，我哋呢30個被抽中嘅人先啦。個 jury officer 啦就會先帶咗我哋去坐喺呢個公眾席嗰度先嘅。咁當法官出嚟嗰陣啦，咁就全體起立㗎，又要鞠躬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啦，其中一個 assistant 就會宣讀疑犯嘅身份、佢個名啦，同埋疑犯係被指控咩罪咁樣嘅。咁跟住就會問疑犯你認唔認罪 ，guilty or not guilty 咁樣嘅。咁如果疑犯話係 guilty 嘅話呢，咁就唔使做啦，佢認咗罪咯，就唔需要陪審團，就即刻散 band 嘅。應該咁我今次咁嘅 case 啦，疑犯就當然話係唔認罪。I am not guilty 咁樣嘅，咁之後法官就會正式宣布，單案就會進入呢個審訊程序，就要開始抽呢個陪審團啦。咁跟住個法官啦，就會大概講呢單 case anticipate 個 duration 就係要幾耐咁樣嘅，跟住同埋佢會抽幾多個去做陪審團咁樣嘅。咁跟住我事後睇翻啦，原來西澳一般都係會抽12至到18個陪審團咁樣嘅。咁我今次呢個 case 啦，佢就話搞我5日，咁同埋法官就話要抽13個去做陪審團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嗰30個入咗去 courtroom 嘅話呢，其實你已經有大概50% 啦，你係會俾人抽中去做陪審團咁樣嘅。咁下一個動作啦，就真係開始抽啦。咁個 assistant 啦就會攞一個箱，咁就入邊裝晒我哋啲 number 咁樣嘅，咁就喺度搖，咁啊真係好似 lucky draw 咁樣嘅。咁當你個 number 俾人抽中叫中，咁你就要從呢個公眾席行到去陪審團嘅座位，咁就一路抽落去，直至到陪審團嘅座位坐滿為止。咁坐滿咗之後啦，跟住就開始宣誓啦。咁嚟到呢個位啦，原來喺抽陪審團嘅途中，直至到宣誓之前，雙方律師都有3個機會可以 challenge 個陪審團嘅。咁咩叫 challenge 呢？呢樣嘢我都係事後先知嘅，就原來係雙方律師係事先會有晒我哋陪審團嘅名、地址同埋職業咁樣嘅，佢哋可以唔需要俾理由，就喺個座位嗌 challenge。咁當你被 challenge 之後啦，你就可以唔需要行去陪審團嗰排凳噶啦，或者你已經坐咗落陪審團嗰排凳嘅話呢，就起身行翻去公眾席嗰度就得噶啦。所以如果其實你係被 challenge 嘅話呢，間接就係免咗你係唔需要做陪審團嘅，因為佢抽咗出嚟嘅 number 佢係唔會擺翻入去嘅。咁所以喺呢個 moment 未被抽中嘅人啦，你俾人抽中嘅機會呢就高咗啦。咁而我自己啦係點樣俾人抽中呢？其實佢就已經抽晒13個噶啦，宣誓緊噶啦。咁點知呢？其中一條友開始宣誓嗰陣呢，就俾控方律師 challenge。咁佢俾人 challenge，咁佢咪要翻埋位，咁咪要再抽多個咯。點知好彩就抽中我啦，仲要因為呢條友係想宣誓嗰陣俾人 challenge。咁跟住就抽中我，即係我要喳喳林咁樣行去嗰排凳嗰度啦。咁所以基本上我一埋位啦，就要宣誓，冇得走噶啦。因為一宣誓咗之後啦，就陪審團唔可以換，律師亦都冇機會可以再 challenge 你嘅。即係基本上你宣誓咗之後咧，就基本上係 game end 噶啦，就一定係你噶啦，冇得走噶啦。當所有陪審團宣誓晒好之後啦，就成件事咧就正式開始進入審訊程序咁樣啦。咁進入咗審訊程序之後啦，就開始控方、辯方就起身講嘢，講 introduction 啦，就話點解我要告呢條友，點解我要幫呢條友辯護咁樣啦。咁跟住就開始傳召證人啦，就真係好似睇電視劇咁樣啦，互相質問係咁揈揈彷徨咁樣，係咁問係咁追佢咁樣啦。
咁呢單案嘅詳細資料啦，咁就唔太多講啦，因為中間咧就發生好多嘢。但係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今次做陪審團嘅感受，即係第一次坐喺 courtroom 坐咗5日。之後個得着係啲乜嘢呢？咁即係雖然話今次呢單案就話搞咗5日啦，但係其實中間有好大部分時間個法官就攞住佢本天書字典咁樣厚嘅，就勁爆詳細去解釋到底你陪審團個 role 要做啲乜嘢，有啲咩責任，然後去再引導你嘅思維咁樣嘅。咁喺法官一大片解釋嘅途中啦，佢好強調3樣嘢，就係話 no research、no communication 同 no discussion， 即係你參與審訊期間，你唔可以起關於呢單案嘅人、任何事、任何證人嘅背景，同埋除咗自己有陪審團之外啦，一律都唔可以同任何人進行任何討論同溝通，係唔得嘅。呢個係一個非常 strict 嘅 rules。咁當然，我而家咁樣同你講就係事後嘅事啦。但係我喺做陪審團嘅時候呢，我係基本上任何人、公司同事、屋企人我都係唔講嘅。咁呢樣嘢係做陪審團最重要嘅一點。雖然話今次係我第一次參加做陪審團啦，其實我都唔知發生緊咩事嘅。但係過程途中啦，無論法官又或者個 jury officer 啦，都會不停咁樣去 remind 你一啲程序上嘅步驟。咁所以實際我覺得啦，成個過程都係幾順暢，都唔會話即係驚會做錯嘢咁樣嘅。咁到咗呢個位啦，你或許可能問啊，喂，我英文唔太掂喎，做陪審團得唔得㗎？驚聽錯嘢喎。Well, technically 咧，我哋係可以用英文程度唔好去作為一個 excuse 去推咗呢個做陪審團嘅責任咁樣嘅。但係如果你係喺澳洲讀過書，喺澳洲打工，即係有啲好 solid 嘅 evidence， 你係 participate in 一個白人社會嘅話呢，我覺得你用呢個理由去推陪審團呢個 role 呢，係好難說服人嘅，好 depends 要睇下個法官接唔接受咁樣嘅。咁同埋喺個 court 嗰度啦，所有人講嘅嘢，包括法官啊、律師啊，佢哋講嘅嘢咧都唔會話好難嘅，即係正常語調啊、語速啊、正常用字咁樣咯。中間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圖片啊、證據俾你睇咁樣嘅。所以我個人嚟講啦，亦都冇話聽唔明或者聽下好迷失咁樣嘅。咁同埋你坐喺個審訊過程嗰陣時啦，法庭係會提供紙同筆俾你，中間你係 take notes 咧，你係 OK 嘅，因為始終大家 take notes 咧係可以能夠 refresh 到成個故事個發展會係點樣，係會加快你嗰個討論嗰個進度咁樣嘅。咁至於成個過程，你話會唔會話好攰呢？喂，即係始終你坐咗5日喎。咁其實我覺得 OK 嘅。咁開庭個 schedule 啦，就會係由朝頭早10點到晏晝4點半咁樣嘅。咁第一，佢未必會咁準時10點鐘開庭嘅，有陣時未必10點2、10點3、10點4咁樣嘅。咁同埋啦，佢個零鐘頭到啦，就會有一個 break 嘅，俾你休息15至20分鐘，跟住翻到嚟11點幾就講到大概1點鐘，跟住就開始食 lunch 啦，又食你個零鐘，就去到唔知2點3到。跟住先開庭嘅，跟住2點3開始就講到3點零鐘咧，就話有個 break 完講到4點幾咧，就話散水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成個 schedule 咧，我會覺得係有少少彈嘅。咁跟住成個過程完晒啦，即係控方辯方問晒所有證人，所有證據都 show 晒出嚟啦，咁就開始結案陳詞啦，就開始陪審團我哋最後嘅 deliberation 啦。原來最後呢個階段啦，法律上最多只可以容納12個陪審團參與 deliberation 嘅。咁你可能話啦，喂，你啱先話抽咗13個嘅喎。啱，係冇錯，係抽咗13個，因為法官要 make sure 到最後一日要夠12個人去參與 deliberation， 因為我參與呢單案呢係刑事案嚟嘅，所以通常呢法官都會揀多幾個人做 backup 咁樣 ，in case 中間有人病，突然間有啲事唔可以出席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好似我今次咁樣，個個都好乖，冇事冇幹，冇病冇痛，13條友由頭
坐到尾，由 Day 1坐到 Day 5。咁法官啦就會喺結案陳詞之後，就會宣布再抽多一次 number， 只有抽中嘅人先可以參與 deliberation。咁所以喺呢個 moment 抽唔中嘅人呢，其實我覺得係有啲慘嘅，即係好似你睇完成套劇，但係你唔知個大結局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喺嗰個 moment 啦，其實我係希望佢係抽中我嘅，即係我都想知道個結局咁樣嘅。deliberation 嘅細節啦，我係唔可以透露嘅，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哋係傾咗4個半鐘，係唔停，唔可以離開間房4個半鐘。即係其實我今次呢單刑事案啦，算係比較簡單嘅，只係牽涉一個原告、一個被告，中間有5、6個證人，跟住有啲證據咁樣啦。其實就唔算太複雜嘅。但係我哋呢度陪審團傾個過程啦，即係唔係話要傾到過半數咁簡單嘅，係要傾到12:0或者11:1。呢啲咁極端嘅 ratio， 全部人都要 agree 呢個立場呢，我哋先可以話叫做停手咁樣嘅。即係所以我真係唔能夠想像，如果單案係多過一個被告，稍為複雜少少，我唔知啲陪審團要傾到何年何月何日先走得啦。即係我呢個咁簡單，我都傾咗4個半鐘，咁可能分分鐘再複雜啲嘅話，可能1日2日咁樣嘅。咁同埋最後一個感受啦，就係我哋傾完啦。我哋成棚陪審團就行翻出 courtroom 嗰度啦，就係開始決定到底個被告有冇罪嘅時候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幾複雜嘅感情位嚟嘅，因為你喺有罪與冇罪之間，始終一定有一方係開心，有一方係唔開心。咁今次啦，呢位被告係俾人告咗4條罪，而且我哋覺得佢係有罪嘅。咁但係我哋未宣布結果之前啦，見到啲家屬啦都係低晒頭咁樣，由搓手，即係希望冇事，即係一個非常好凝重嘅一個氣氛咁樣嘅。咁跟住法庭其中一個 assistant 啦，就會讀第一條罪，就會問我哋嘅代表，即係 foreperson 啦，guilty 唔 guilty 咁樣嘅。咁個 foreperson 一話 guilty 啦，啲家屬就開始喊，即係對呢個結果係接受唔到咁樣嘅。咁跟住就不斷重複啦，直至到4條罪都係話 guilty。咁喺呢個 moment， 不論家屬同埋犯人啦，其實都係喊晒㗎啦。即係面對面目擊到呢個情況啦，其實呢個衝擊係幾大嘅，我覺得係幾難 absorb 咯，成件事我覺得。而且我哋嘅 jury officer 亦都喺我哋出去之前啦，就已經同我哋講話，盡量唔好有任何表情。如果我哋驚接受唔到嘅話咧，就盡量唔好望啲家屬，就淨係望個法官或者佢個 assistant， 咁樣就可以幫到你去接受到成件事咁樣嘅。咁所以今次陪審團成個過程啦，係一個非常好嘅體驗啦，亦都係第一次感受到澳洲成個司法系統到底係原來係咁樣玩嘅。咁同埋陪審團呢個過程就唔係話你想體驗就體驗得到噶嘛，即係都要翻少少運氣，你先可以俾人抽中咁樣先體驗得到嘅。咁當中有陪審團成個過程啦，其實有 OK 多細節啦，我就因為片長嘅問題，我就冇辦法一一交代出嚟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某啲咩細節位嘅話咧，就歡迎喺樓下有comment 嗰度，咁就以文字方式就同大家繼續探討下，繼續講下咁樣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